我揞住耳仔，阻止眼淚跌落嚟。斯吉路，多謝。One two three test test one two three。Hello，大家好，好年耐冇見。今日我哋又要嚟睇嗰啲低能又濕鳩嘅小說。咁我撳喺呢個之前，我哋先睇下啲觀眾俾我嘅溫馨留言。黃昌寧嗎？講你老母，對唔住啊，我開玩笑㗎，lock 咗我啦。咁我哋開始睇低能小說，侮辱我哋嘅智商啦。失去雙臂嘅女傭抱頭痛哭，眼淚化作了鑽石。我個耳仔睇得好清楚，佢奶嘴邊嘅糞跡，好臭，比處女膜仲。霸總企喺9000米高樓嘅頂層公寓上，一邊欣賞風景，一邊撫摸住自己嘅88塊腹肌。女傭突然打翻佢價值5000萬嘅進口紅酒。Bro， 我覺得我嘅前列腺唔可以呼吸啦，可能我都要除褲俾佢呼吸一下新。病人顱內大出血，各項重要器官均受不同情況嘅破裂，形成失血性休克。好彩送來得及，唔係就死喺出面啦，我就來死啦。我唔知我睇緊呢小說就係推到我自己落地獄。佢嘅眼裏透出3分薄涼，3分譏誚，4分漫不經心。點解呢啲作者係諗緊啲咩？佢係咪啱啱俾於口先諗出呢啲嘢㗎？咁如果你唔知咩叫避魚口嘅話，咁絕對係一件好事情啦。女傭堅定有力地話：我係一個啞巴。咁呢種情況可以打電話俾青山醫院。我到而家都唔明呢啲低能又濕鳩嘅小說作者究竟諗緊啲咩？你哋係咪裝屎家諗啲正常啲嘅嘢得唔得啊？對唔住啊，我開玩笑的。不過啲作者好濕鳩係真㗎。我揞住耳仔，阻止眼淚跌落嚟。斯吉路，多謝。你嘅手受傷咗，我驚嘆一聲。我將因為手受傷而不能行路嘅佢抱起送入洛杉磯武警醫院。屌好嬲啊，唔拍啦。